自動管內嘅保有機啦。咁我哋呢部保有機咧，機械人啦，咁我哋就而家暫時我哋通常係有5卡先嘅。咁個5卡就而家喺度睇到啦。咁我哋咧頭2卡嘅係一個動力同埋呢個拖車嘅圓啦。咁我哋去到後邊啦，咁我哋就有個第3節嘅火車咧。咁我哋就會係呢個咁嘅打磨嘅機械人嘅。咁佢咧就會圍住個巷口啦，咁去旋轉咁樣去打磨佢嘅。咁當我哋打磨完之後啦，我哋為咗防止啲嗰啲鐵粉會彈出嚟咧，我哋亦都有個氣囊會充氣嘅。咁充氣嗰隻就防止嗰啲鐵粉咧就彈到周圍都係。去到佢打磨完呢個程序完咗之後啦，我哋會有一部真空嘅吸塵機啦，係第4卡嘅，咁就會將磨出嚟嘅所有鐵粉咧都會吸到喺呢個機身入邊度。咁當我吸完之後啦，咁咧我最後嗰部機啦，咁就係呢個自動嘅塗層機。咁咧佢個自動塗層機裏面咧，我已經內置咗呢個油缸啦，有2個唔同嘅填料啦，同埋固化咗嘅油缸。咁佢咧就透過呢個風啦去噴出嚟，去霧化佢，令到佢混合嘅，咁就可以喺條睇到佢管道內邊咧圍咗圈咁樣轉。咁咧我哋每一部機嘅工序啦，都會有一部 CCTV 去拍住佢嘅。例如好似呢個噴塗機咁啦，我哋車尾咧就有個 CCTV 會睇到佢噴嘅油漆嗰個情況同埋嗰個位置噴成點嘅。而吸塵機隔離咧都會有個CCTV 啦，亦都會有一個打磨機嗰度有 CCTV 可以睇到佢車頭啊、車中間同埋車尾嘅。咁呢部機械人咧就全自動都係無線去控制佢啦。咁我哋就會有個遙控器喺後邊。咁個遙控器